溝女要錢，食飯要錢，一出糧，所有錢眨下眼冇晒 gone。今日呢，我就會講5個 steps 啊。究竟我哋出咗糧之後，我哋應該點樣做先至可以避免到打工仔嘅痛苦呢？新聞話港人每個月平均嘅儲蓄啊係9800蚊，要有103萬先至覺得安全感喎。我就做唔到啦，但係起碼我哋最少啊行前一步，做好啲。你哋同唔同意？第一步啊，我哋要做嘅就係揾出我哋嘅財務嘅底線 financial baseline 啦。我哋只需要用 Google Sheet 將我哋所有嘅 expense list 一次出嚟，咁就會好清楚啦。主要咧係要分2大類，就係主要嘅生活開支同埋其他開支啦。主要嘅開支咧包括住屋啦，大概佔我哋嘅人工咧大概30%，我就預計咧1萬至12000蚊咧已經好足夠噶啦。第二類就係我哋日用品啦，就係包括我哋每日嘅超級市場嘅食物啦，同埋抹 pat 用嘅廁紙等，大概係10%，我就預咧6000至8000蚊到啦。第三項咧就係我哋嘅必要嘅服務，例如我哋嘅保險啦，同埋電話費，預咧大概10%，我就大概預4000蚊。如果咧你係啱啱出嚟做嘢咧，最好咧就係按你哋嘅人工去跟嗰個 percentage 係比較適合啲。而其他開支包括啲咩呢？包括好睇嘅 Netflix 啦、party 啦、你嘅第二個眼鏡，呢啲咧全部都係其他開支喎。如果你覺得我嘅 content 有用，click 一 click subscribe 我，再踢一踢着個鐘仔，一有 content 你就知㗎啦。我咧就用呢一個 Pennyworth 嘅 app 咧去記低我所有嘅支出㗎喎。佢嘅操作咧非常之簡單，只需要簡單撳一撳個加字咧，就可以將你嘅支出分類咁樣加入去㗎啦。作為基督徒嘅我啊 ，church 嘅奉獻當然唔少得啦。每個月出糧嘅時候咧，我就會將我所得嘅咧就交翻俾神喎。撳一撳個 report 呢個掣，每個月嘅 total 啊，自然會 show 翻晒出嚟 ，category 清清楚楚，其他不必要嘅支出啊，絕對走唔出你手指啦，除非你自己忍唔住啦。第二步咧就係要 set up 我哋嘅 emergency fund， 6個月嘅備用現金啊，預備定俾老闆炒。等等先，如果你想開始儲蓄或者投資，即刻 click 入去下邊條 link， 你就可以得到免費嘅3日由零開始儲蓄及投資課程啦。即刻 click 入去實踐你嘅投資大計啦！再唔中意炒你老闆都得，連一啲預計唔到嘅意外我哋都準備埋。唔知你哋又知唔知道，其實備用現金係可以提升到我哋嘅揾錢能力 （money making power） 嘅呢？呢個呢係有行為科學家喺2013年嘅研究支持嘅喎。佢哋呢就叫做 Shafar and Moulton 啦。佢哋咧就話咧，時間同錢係一樣嘅喎。你應承要開嘅會越多咧，你時間越少，你咧越搞唔掂嘅嘢咧會越嚟越多。你想買嘅嘢越多嘅話咧，你每個月咧只會越嚟越冇錢，越嚟越窮喎。佢哋咧就問咗呢班受訪者啦，就話，比如你撞車啦，係一個3000蚊嘅問題，相對上都簡單。未必會阻住你個腦袋去思考一啲更加重要嘅問題嘅喎。如果係一個3萬蚊嘅問題呢，就開始你要諗啦。咁樣呢就會限制咗你思考其他更加重要嘅問題啦。咁你而家應該知道呢6個月嘅緊急備用現金嘅重要性啦。所以呢就帶到去我哋第3步，就係還錢、還錢、還錢啊！如果你覺得我嘅 content 有用，click 一 click subscribe 我，再踢一踢着個鐘仔，一有 content 你就知㗎啦。如果你係爭緊卡數，甚至乎只係還緊 min pay， 又或者你係借緊私人貸款呢，我哋嘅第一步並唔係諗揾錢，而係首先呢係要諗還好晒啲錢喎。點解我咁講呢？因為其實借錢一般嘅利息，我建議大家留意實際年利率APR一般銀行嘅 APR 咧都係10%，好似呢個
呢個同呢個咁。舉例啊，如果我哋借10萬蚊分24期還，我哋嘅總還款額咧係高達110568蚊嘅喎，即係話我哋嘅利息支出咧大概係10%， 10,568蚊。呢10% 嘅利息支出啊，已經係足以啊去抵消晒我哋嘅投資嘅回報率大概10% 嘅咯喎。你又知唔知道其實10% 嘅回報率咧已經係好唔錯嘅咧？所以啊，聖經話財主管轄窮人，欠債的作債主的奴僕。箴言22章7節啊，即係話我哋爭人錢啊，等於做人哋奴隸咁樣樣。人哋淋我哋紅油貼大字報，我哋都冇嘢講，因為爭人哋錢慘過做人哋奴隸。大家記住啦，還錢咧一般嚟講有2個方法，第一個咧就係雪崩式，第二個咧就係雪球式。但係喺我哋用邊一個方法去還款之前咧，最好啊就係清清楚楚咁樣列出晒我哋所有唔同嘅款項同埋還款嘅日期先。而第一個雪崩式，顧名思義啊，非常之有氣勢，就係將我哋款項裏邊最高利息嗰個首先還咗佢。呢個方法咧係有效同埋最平嘅喎。而第二個方法雪球式，就係將我哋唔同嘅結欠裏邊最細嗰個款項首先還咗佢。個好處咧就係令我哋一個一個障礙咁樣清理，令我哋更加有動力嘅喎。而我咧都有第3個方法，就係咧結餘轉戶 loan consolidation。我哋將我哋所有嘅結欠集合晒埋一齊，用一個還款日、一個貸款一次過還咗佢咧，咁我哋咧就非常之清晰、非常之易記，亦都更加容易處理我哋嘅財務嘅咯喎。下一步咧，我哋就係要揾一啲容易得到嘅回報，例如政府提供嘅退稅優惠咁樣樣。唔知大家又同唔同意？其實慳錢比揾錢嚟得更加容易呢。我哋可以選擇一啲政府認可嘅退稅年金啦，又或者係做可扣稅嘅自願性供款都得㗎喎。根據我哋個人嘅情況啊，投入6萬蚊呢，我哋就可以獲得高達10,200蚊嘅稅務減免，呢個回報率咧都有成17% 嘅喎。因為呢啲都係退休嘅產品啦。假設我哋10年都攞唔到出嚟，而每年嘅回報咧大概係6% 左右咧，10年之後我哋嘅平均回報咧都有成7.04%，都係一個相當穩陣嘅選擇。而我哋要學懂嘅就係首先點樣去儲到呢6萬蚊嘅本金，先至係攞到呢一個稅務減免嘅着數嘅喎。愛因斯坦就話：複利效應係世界8大奇景，明你就揾錢，唔明嘅你就俾人揾晒啲錢，真係一啲都冇講錯。假如啊，我哋30歲開始每個月穩定咁樣儲2000蚊，儲到50歲，正常嚟講，我哋得48萬嘅啫喎。如果我哋肯乖乖地唔好搞佢，將佢擺入去 MPF 或者一啲基金裏邊，每年咧就賺取10% 嘅回報嘅時候，去到50歲啊，我哋竟然可以儲到1461428蚊啊！而最困難嘅就係我哋需要下定決心，實行咗嘅就唔好容易改變，未到時間唔好攞錢出嚟就得㗎啦。咁到底啊，我哋點樣先至可以徹底咁樣實行複利效應嘅威力呢？就帶到去我哋最後一步 automation， 啟動我哋嘅全自動化嘅儲蓄系統啦。總共咧係有3步。第一步咧就係要分開我哋可動用嘅錢，同埋要調走我哋要投資同埋儲蓄嘅錢。第二步咧，我哋就將啲錢首先就擺入去一個可扣稅嘅自願性嘅 MPF 嘅供款裏邊，進行一個每月嘅轉帳。大家要知道喎，就係呢一個可扣稅嘅自願性供款咧，係唔需要跟我哋現有僱主嘅 MPF， 係可以自行選擇嘅喎。喺選擇之前咧，我哋就要 research 下啲基金。最重要嘅一 part 咧，就係 expense ratio 啦。
我就留意到咧有一啲 expense ratio 咧係高過1%，就相對略嫌比較高。我自己咧就揀咗一個 Manulife 嘅分咧，就係 0.8% 以下嘅 expense ratio， 可能咧就係有更加低嘅 ratio， 大家記得做下調查啦。我就發現咧，香港嘅基金咧而家嘅回報咧係相對比較低，大家要小心選擇啦。我哋開始嘅時候咧就可以做一個小額嘅每月轉帳，例如500蚊。當我哋實行得穩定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將佢逐步增加喎。第三步啊，就係我哋每月穩定咁樣將錢轉入去一啲投資戶口，例如富途牛牛同埋 Interactive Brokers。之前咧我都有出片同大家介紹過呢一啲投資戶口嘅好處同埋唔好處，大家一陣間有時間記得 click 埋入去睇下啦。而我哋 set up 呢啲投資戶口嘅用處，就係希望用平均成本法去每月去買入一啲 ETF， 即係交易所交易基金或者係指數基金咁，去避免市場嘅風險。做完呢一步之後，我哋嘅自動化儲蓄系統基本上已經係完成㗎啦。如果你想了解下點解導致到你而家儲唔到錢嘅一啲壞習慣，記得 click 一 click 隔離嗰條片，下一條片見你啦。等等先，如果你想開始儲蓄或者投資，即刻 click 入去下邊條 link， 你就可以得到免費嘅3日由零開始儲蓄及投資課程啦。即刻 click 入去實踐你嘅投資大計啦！